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啤啤，今日整黃豆醬排骨炆蘿蔔，用排骨尾楞住啲軟骨，炆到夠腍，連骨都可以食埋，香濃惹味，簡單又易整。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啦。材料有白蘿蔔1個，排骨尾即係豬軟骨2磅，紅蔥頭2個，薑片4-5塊，蔥2棵，蒜頭4瓣。先將蘿蔔刨皮，切去頭尾，再切大件。排骨尾、豬軟骨買返嚟已經係切開咗一件件㗎喇，我將大件嗰啲切返細少少。多肥膏嘅就切緊啲走，留返少少就會香啲。排骨要出一出水，凍水放落去。放2片薑，煮滾之後煮2分鐘。剝走面頭嗰啲泡泡，然後夾起過冷河備用。嗰煲水唔要㗎喇。放少少油喺個煲度，落薑片、蔥白、紅蔥頭同埋蒜頭，用中大火炒香。然後落排骨，避走啲水，轉大火炒2炒，炒乾啲水分。黃豆醬大概備1湯匙，放落去之後炒香醬料，備1茶匙生抽，1茶匙老抽上色。放1/3茶匙糖，炒20秒左右。之後加入熱滾水，水量差唔多蓋過排骨。滾起之後，冚蓋轉最細火，炆煮1個鐘又50分鐘。中途唔夠水就加少少水。炆好之後，放蘿蔔落去。排骨呢個時候已經腍晒，入晒味，但係軟骨仲未腍嘅。我哋轉大火滾起之後，轉返最細火煮15至20分鐘。蘿蔔會出水，所以唔使再加水。蘿蔔炆腍之後，check下排骨啱唔啱自己嘅口味。如果想軟骨再腍啲嘅，就先不起蘿蔔，然後再炆多一陣。最後落埋啲蔥段，轉大火收汁，收汁係會更入味、更惹味嘅。我哋加少少粟粉水，等外面靚啲、靚啲，又可以令排骨同埋蘿蔔掛上啲醬汁，更好味。咁呢個黃豆醬排骨炆蘿蔔就做好㗎喇，好香好味，排骨炆到好腍，連軟骨都可以食埋。希望你哋都會鍾意。我哋每個星期都會出幾個唔同嘅家常菜食譜，未諗到想食咩好，煮咩好，可以隨時上嚟睇下。未訂閱嘅朋友，歡迎訂閱撳鐘仔。如果可以嘅話，請幫忙分享我哋嘅頻道出去。多謝你哋嘅支持同收睇，我哋下集再見。